大家好啊，又係我拎啊。今日帶大家嚟新嘅地方富蝶村。咁富蝶村呢，即係我媽住富亨啊嘛。富亨咧一上嚟咧就已經係富蝶噶啦。咁我點解嚟富蝶咧？因為我啱啱睇完醫生喺拿德素。咁我睇完醫生咧，嗰度已經6點噶啦。咁我見肚餓啊嘛，咁我就頭先問咗嗰個保安。咁呢度有冇即係個商場有冇食肆？佢話有，不過得1-2間，所以我就佢話行過天橋咁樣就到㗎啦。咁我就係咯，咁我就喺入邊個商場入邊有咩食咯，同埋有咩睇咯，同大家有啲新意啊嘛，咪去嚟去嗰啲地方唔會好悶呢。佢話要我帶大家行我行過嘅路啊嘛，齊落地獄啊！佢話呢個天橋唔係好長嘅喎。咁我頭先影咗相啦，呢條天橋個設計幾特別嘅，我覺得個天橋唔係好長。同埋呢個位都好涼咯，行起上嚟都幾舒服嘅，我覺得。有啲居民喺度踩單車。好彩我冇行對面，對面有幾個阿 Sir， 不過都冇乜所謂嘅我，都費事俾佢查證一樣。試過啦，以前細個嗰時試過，細個嗰時查證試過，大咗就好啲咯。要夾啲嘅，我搭啲先下。唔該。我盡量唔影到人嚟嘅麻煩。睇下上邊有咩食先啊！好早就食，因為我真係見肚餓㗎。頭先我而家喺嗰個雞公廠咧食咗個下午茶啫嘛，跟住就冇食過嘢，所以我有帶餅乾嗰啲，放喺我出面。哇！爭啲嗰個手機嘅鏡樣又黑咗屏添，係啊，壞壞地嘅個手機。我今日着長褲啊嘛，方便啲啊嘛。哇！呢度啲人都幾有錢嘅，有車嘅，天竺鼠車。但呢個公屋嚟嘅，即係同我住大元村嗰個一樣咯。不過呢度地方就大啲，大過大元村嗰度咯，同埋啱啱起啊嘛呢度。如果係咧，我講下問下個即係房署主任咧，調遷可唔可以調過嚟呢度？貴租少少啫嘛，但係佢環境好好多咯，我覺得。起碼新起啊嘛，佢有啲都起緊嘅，佢有啲富蝶，有啲位置佢都起緊。我嗰啲樓我唔影人哋啊，我入去商場嘅啫，入商場睇有咩食嘅啫，大佬，我唔落邊影人哋。佢仲有幾座未起好啊！我咪話咯，如果叫村咧得嘅話，我叫係一個幾好喎。喂，而家係咯，係啊幾好嘅喎。呢度有呢個咧，好似人哋啲會所咁啊，有個公園嘅喎。即係如果咧，我搬過嚟呢個幾好啊！嗰個空氣
空氣都幾清新喎。如果我搬嚟呢度都又有公園又剩咁啊！我唔影咁多啦，費事麻煩啊！入邊幾多位啊？我冇乜所謂啊，貴租過大元村少少啫嘛，呢度2000零3000蚊租到啦。呢度有間咩麥食烘焙，一陣間出嚟買翻個麵包都好喎。哇！見我今晚嗰個可能見肚餓，一陣出嚟又買翻個麵包先。而家唔買住，一陣先。你10蚊一個，12蚊一個㗎，都係公價喎，唔係好貴。嗱，因為有間和平市集賣係嗰啲街市嚟嘅，跟住呢度有間萬寧，跟住萬寧啦，跟住就有間哎呀又黑咗屏添頂，跟住有間文具鋪咯，可能影得唔好啊，唔好意思啊各位啊，敬請原諒。有間文具鋪，跟住呢度咧有個休憩地方啦，咁嗱下幾靚。佢嗰個裝修裝告咧，好似人哋啲私人屋苑咁，但其實公屋嚟嘅。咁啊呢度有個百佳啦，跟住有個士多啦，哇！有間洗衣店喎，正喎，俾我洗衫方便啲，女落啊！個士多咁似日本城嘅，嗱有個洗衣店喎，正啊！我搬嚟呢度先，搞掂咗嗰邊就搬嚟呢度。跟住有間金寶食咩㗎？漢堡包係咪應該？我賣食飯，咁我唔咩啦，佢冇位坐。同埋我頭先食咗飯，跟住有診所啊、藥房，跟呢邊咧牛奶冰室，哇！牛奶冰室我唔係好中意嘅啫喎。上次試過牛奶冰室，佢嗰啲預製菜唔係咁好嘅，我照直講一下啫，咁講啊，麻麻地嘅。呢度入去好似人哋條村嘅咯，已經係嗰個咩粉碟樓喎。咁我過嚟呢邊睇下先，睇有冇其他嘢食先。有一個牛奶冰室嘅。開咗之後自己攞嚟自己哦，先自動。我有間大快喎，即係個牛奶冰室同大快喎，唔係因為有間酒樓，不過而家冇錢，淨係可以食嗰啲快餐店嘅啫，咁影到呢度先啦嚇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